咁鬼耐㗎，喂，你去先啦。咦，嚟啦！喂，快啲啦！你有冇耐啲啊？次梗係你最遲嘅。喂，你哋有冇商量過點搶啊？點搶啊？仲使問嘅？梗係用手槍啦嘛！喂，咁仲唔行？就你啊，包皮都俾人搶埋啊！去啦！請我嗰邊坐，請。利是，多謝。哇，今年高咗喎！喂，睇下。係啊，最緊要醒定啲啊！高過你屋企間谷倉喎。哇！啲錢跑咗好長啊！西來，金包搶回來。共擔如一，金包齊翻身。合群合力，不斷無敵。東村事必得，橫掃西南北。我搶到啦！我搶到啦！
自己有啊？咩自己有啊？你識盲咩？冇事啊嘛，再嚟。嚟啦！嘿，我紅色啊！你上先啦嚇！哇，走啊！喂，你走錯咗位啊！嗰度唔係我哋㗎，唔好代落去啊！冇啊，唔好代落去啊！我哋係紅色㗎嘛，走到暈晒啦！走！我隻鞋啦喂，我頭燈啊嚇！我㗎！哎呀！哎呀！中50啊！老爺起身啊！少爺，快啲攞住隻嘢先。早晨啊，老豆，繼續練啦。哦，打完啦，老豆。嚇，老爺可以洗面啦。哦，阿龍，啊，練完噶啦。哦，未啊，仲有刀啊。少爺，殺七星刀。哦，七星刀。暈緊氣啊！你嘅，哦，少爺啊，嚟啦，嚟啦，嚟啦！阿龍，又練完啦。哦，我呢套七星刀，唰唰聲就練完噶啦，好快脆噶。老師，請過嚟呢邊。啊，咁快食飽？食飽啦。凍肉。哦，老師早晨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就喺呢度上堂。哦。最近阿龍讀書讀成點啊？啊，讀得好好啊，東東啊，你隨時都可以考佢噶。我準備好噶啦，你隨時可以考我，老豆。哦，我有事要出嚟，請食早餐。你食飽啦？對住老豆，龍肉都食唔落啦。
你話係嘛？嗱，你老豆隨時都考你㗎，你最唔熟嘅咧就係劉失明。嚟啦，讀多幾次啊！山不在高，有仙則靈；水不在深。明啊！呢住本書讀你都讀錯，讀完書做咩啊？我冇地方去啊！同我寫500個大字。我寫完500個大字，再寫500個細字啊！唉，你寫完500個大字已經好攰㗎啦。唔緊要，橫掂冇地方去，我實交到俾你㗎老豆。唔准去街。萬能嘅東庸。喂，抌落嚟咪得咯，快啲啊！記得同我餵佢啊！得啦，喂，你又去街啊？朱老師啊，唔好唔記得500個大字，500個細字喎。知啦，早啲翻嚟啊！得啦，阿寶，一陣間麻煩你去一去我屋企，話聲俾我老婆聽，我唔翻去食飯啦。Now，嘿，教極你都唔識㗎，我同你開頭啦。哦 Ready？ One, two, three, four. Now, one little, two little, three little Indian, 4 little, 5 little, 6 little Indian, 7 little, 8 little, 9 little Indian, 10 little Indian. 好易啫，你聽我唱啦。嗱。1個笑啊，2個笑啊，3個笑紅人。你笑我咯喎，又話唔笑我，我邊度笑你啫？我英譯中啫嘛。貪高興咩？有料齊齊屙啊嘛！哇，拉鏈褲係快喎，又話叫你老豆訂條俾我。佢已經同紅毛領事館嘅朋友講咗㗎啦，最多咪等埋你。喂，快啲啦！得㗎啦，等等啊！1、2、3。係咪啊？喺邊度啊？出翻嚟啊！我抱得住啊！喂，你肥到我啦，熱辣辣，收下掣啦！你估我係水喉咩？你睇下，肥到我一褲都係。點解四姑介紹咁多個女仔都冇佢份嘅？如果有啊，一早都介紹咗俾我啦。咪住，我幫手啊！點解由細到大你中意嘅嘢我都中意嘅？咁即係點啊？照舊老規矩，公定字啊！喂，公定字啊？字啊？哦，嘿。公啊，唔好意思，你輸咗啦，唔好灰心，下次到你。哦，嗰班女仔咧，嗰邊直線啊！我會話俾你老豆聽，你唔翻去食飯啦。冇嘅，你慢慢揾啦。阿龍，你又點我？各位手足，過嚟，總管有嘢同你哋講。各位兄弟，我哋呢幾個月嚟出生入死，到處奔波，冇餐好食，冇覺好瞓，無非都係為咗呢批食唔食得、着唔着得嘅缸瓦同埋石頭。好多謝黃員外，憑住佢喺外交界辦事辦咗咁耐嘅人事關係，佢同我哋揾到一啲中意呢啲石頭同埋缸瓦嘅買家。相信你哋唔會反對我咁做啩？我反對。副總管，總之一句講晒，我反對出賣呢批國寶。總管啊，你哋兄弟，我哋兄弟嘅嘢唔使你嚟理，我會將啲寶物裝箱啦。你最緊要盡快同我安排好上船嘅事。呢場你唔使擔心，我翻嚟先啦。阿堅，你吩咐啲兄弟輪班守夜。係。
係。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啊嘛，乜怕醜啫？快啲睇清楚啊，唔係將來怪我啊！多謝啊，好行啊！千祈唔好因誤會而結合。喂，講嘢啦，點解唔講嘢啫？喂，哎呀，你平時唔好巴渣嘅，做咩唔同人講下嘢啫嚇？兩個死仔包啊！有咩貴幹啊，兩位少爺？有靚女都唔介紹俾我哋㗎。係啊，我老豆叫你同我揾個老婆，到而家都未有嘅。你兩個由細到大都中意同人爭嘢玩嘅，嗰個女仔咪介紹過俾你哋識咯，你哋唔中意啫嘛。真嘅？喂，睇落又唔係好正啫喎。喂，唔知佢識唔識嗰個咧？邊個？好靚嗰個啊！邊個啊？你哋話邊個啫？啲靚女佢唔識㗎啦。我點會唔識啫？呢條村我個個都識，邊個？你話？佢咩名啊？佢叫咩名啫？我都唔知佢叫咩名，係咁先啦。你死啦你！點先啊？衰！有靚女介紹俾我先啊！得啦，你頭先講嗰個女仔係邊個啫？阿麗，係佢啊！呢次輪都輪到我啦啩？阿龍啊，喂，咩事咁緊張啊？我有個秘密話俾你聽。咩秘密啊？今次輪到你都唔到你。點解啊？因為因為咩啊？因為你老豆嚟咗啊！仲唔走？何世伯，老豆，千祈喺嗰度啊！何世伯，長叔，你兩個出嚟做咩啊？老豆，阿龍今朝打攞揾你啊！佢話作咗首新詩喎，做首新詩念俾你爸爸聽啦。我有事我走先啦嚇。何世伯，我走啦。阿龍啊，快啲念俾你爸爸聽啦。再見。再見。你做首咩新詩啊？床位出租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。得啦得啦，呢首詩你作嘅。哦，呢首詩李白作嘅，唔俾啲心機讀書，周圍咁去。你聽你成個樣似乜嘢啊？你出嚟做咩啊？四姑介紹個女仔俾我同阿牛識，叫我哋今日去睇下喎。介紹個女仔？係啊，阿牛都去咗啦。咁你仲快啲去？萬一俾阿牛睇先啊，你好蝕底㗎。係咯，去啦，少爺。咁我去咯喎，老豆。去咯。佢一日唔娶老婆，我一日都唔放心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呢條好靚㗎。第二度冇得賣㗎，睇靚㗎。龍哇，呢條最靚啊！靚啊，有，點會冇啊？有。睇啦，係啊，好靚㗎。估唔到為咗個女仔你咁樣扇我，我真係中意佢啊嘛。咁我咧？我都知你好中意佢。咁講法，我哋咪情敵？咁你又唔使難過嘅，歷史上都有例子，為咗個女仔兄弟相殘，父子反目噶啦。我唔會為個女仔打你嘅。咁都不枉我為你度橋度得咁辛苦。咩橋啊？英雄救美啊！有邊個女仔唔崇拜英雄嘅？咁我做英雄，邊個做壞人啊？你又唔似。咁阿康阿寶都怕似嘅。好啊，快啲搵佢幫手啦，最多我俾茶錢啦。咁好啦。阿龍啊，頭先嘅事你唔會怪我啊嘛？唔會。我都知你唔會噶啦。嚟啦！你想做咩啊？佢叫阿霞，我叫阿濕，兩個夾埋夠晒鹹濕，又捱一拜。睇唔出你咁斯文，居然喐手打人。咩唔敢啊？仲唔准我嗌㗎？小姐唔好嘥口水咯，大英雄係好準時嘅。當天化日之下，撩起良家婦女，不知羞恥，你同我
走！小姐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少爺，你吩咐我哋搶嗰條女啊！而家有人嫁娘啊！我又係你，我冇錯。上次你帶個8歲嘅細路女睇金魚，我已經放過咗你。估唔到今日又喺咁嘅場合見到你啊！我咪叫你出古惑仔先啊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哎呀！激死我！激死我！我冇乜事，你行開先。喂呀！你冇事啊嘛？我好痛啊！哎呦，呢拳仲痛！哎呀，小姐你聽我講，你阿龍呀！喂，你就唔好打啦！快啲停手啊！唔好打！唔好打啊！快啲跟過！喂，唔好打啦！拉住我啊！血知啊！打我個鼻！我哋話過唔打鼻噶喎，打你係點啊？我唔驚俾老豆知，冇人打交啊！我話俾你老豆知啊！窒我！行開！你個大耳牛死鈍胎，行開！攞我老豆嚟帶我，冇拉住我！行開啊！今日我老豆都當佢死㗎！阿龍，你哋兩個由細玩到大，咁好朋友，仲要打交？你睇下似咩樣啊？佢唔係我朋友，為咗個女仔，叫我大耳牛，仲話我鈍胎添，傷透我心啦！以後唔好嚟揾我！翻嚟！我老友啊，咩事啊？打交啫。睇下打爛人係乜嘢，賠翻俾人哋。係老爺。你哋仲企喺度做咩啊？朱舉人，最近阿龍讀過啲乜嘢啊？呢幾個月我教咗佢嘅有蘇東坡啦、杜甫啦、李白啦，仲有古文啊。東東啊，你考下佢啊，隨便一首由中間抽一段背起都得噶，佢乜嘢都背到熟晒噶啦。背李陵答蘇武書。李陵答蘇武書喎。哦，李陵答蘇武書係嘛？五將失道，五將失道。你做咩啊？冇，腳痕啊，老豆。老豆啊，提我一句咁多啊，一句啊。寧獨御戰啊！哦，寧獨御戰，而果萬里之糧，雖徒步之師，出天漢之外，入江湖之域，即係入咗紅番區啊！老豆，係啊，好亂㗎。以5000之眾對10萬之軍，拆疲乏之兵，督撐。我身騎之馬，身騎之馬，然由斬將牽其撐，追分逐分，追分逐分，沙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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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頭啊！背書咁樣背嘅咩？佢咁即係對課文了解啊嘛。而家同我背柳失明。哦，唔使背呢首啦。教不嚴，師之道，嗰邊啊！老豆啊，呢啲係我最近畫嘅畫，睇下。
呢啲又係，仲有呢啲，呢啲係書法。我叫你背書，唔係睇你啲鬼畫符，快啲同我背。好，而家背山。哦，山不在高，有仙則靈命；水不在深，有龍則靈。台行為唔得興，台行字咩行啊？咩行啊？就係唔知咩行咯。台行飲杯茶。台行上槍嚇台行上台行上。你兩個做咩啊？就咁企住，唔准喐。台行上街路，草色入簾，草色入簾，草色入簾。老爺，飲杯清茶啦。哦，清，草色入簾清。你兩個唔准喐。你點樣讀書㗎？背嘅你都背唔出，我請唔到老師翻嚟教你。你句句啊都背到斷橋禾蟲咁樣，我而家要你從頭背起。背啦，我背啊，老師。快啲背啊！我背。你點樣教我個仔㗎？你兩個啊喺後邊指手畫腳啊！今日唔准你哋食飯，今日背唔出，又唔准去街。快啲背！老豆，你望住我背唔出啦。混帳！山不在高，有仙則名；水不在深，有龍則靈。事事漏失，為唔得興。台行上街路，草色入簾清。談笑有鴻儒，往來無白丁。可以調月經。你教佢劉生銘就係咁㗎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老豆，係可以調素琴、閱金經啊，老豆，閱金經啊。無絲竹之亂耳，無案竹之勞形。你哋出貓，以為我唔知啊？冇啊，老豆，你睇下。成日眉來眼去，我一早睇出啦。快啲換衫，去黃伯屋企賠罪。你兩個唔准喐。老豆啊，我以後會俾心機讀書，唔會再激你老人家噶啦。你知道就好啦。使乜咁客氣啊？要嘅。我請飲茶啦。哦，攞翻俾少爺啊。講起上嚟，唔係佢哋兩個打交，我哋邊有機會坐埋一齊啊？係啊。你企喺度做咩啊？仲快啲去同世英賠罪？唉，小意思啫，算啦算啦。有個外國朋友送咗2盆花俾我，同你去睇下咧。好啊。你去揾阿勤傾下偈啊。哦，請。係咪想睇啊？嗱，攞去睇啦。
俾你噶，啊？我送俾你噶。送誒，我仲有啲貴嘢俾你睇啊！嚟啊！喂，呢樣咧望遠鏡啊，望得好遠噶，係咪好清楚啊？嗱，我仲有支槍俾你睇啊！槍我屋企都有啦。嗱，呢支咧就係火槍啦。哦，火槍會噴火㗎？唔係，我老豆話老虎都打得死噶。攞嚟搏佢啊？唔係，嗱，入火藥嘅。哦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啲火藥咧？火藥？有。嗱，火藥啊！嗱，點啊？喺呢度倒落去。哦。倒幾多啊？喂，唔知喎，是但咯。倒住咁多先啦。哦。啲咩嚟㗎？鐵珠啊！擺幾多落啊？唔知喎。咁擺埋呢扎啦。等陣。嗱，裝實佢。我老豆係咁裝㗎。哦。得㗎啦。嚟，試下。咪啦，你嚟啊。你咧。嚇？向出邊。都係唔好向花園啊。哦。冇嘅喂。哦，唔得嘅。冇嘢出嘅。啊！棘實咗個雞啊！點解會唔響㗎？得唔得啊？梗係塞得太實啦！喂，會唔會係啲火藥濕咗啊？黑麻麻，咩都睇唔到嘅。呢鑊仲大過打交個鑊啊！不如咁啦，你翻屋企先，呢鑊等我孭啊！喂，呢度係我屋企嚟㗎。係喎，咁我翻屋企先啊！一個人孭好過兩個人孭啊嘛！我翻屋企會同你抄定啲，我以後不再玩槍㗎啦，係咁先啦。副總管，你真係走啊？係。點解唔等埋批國寶分咗錢先至走啊？嗰啲錢我唔要，你哋分多啲啊！副總管，我哋都唔想要嗰啲錢嘅。你講得好啱，嗰啲都係中國人嘅財產嚟。副總管，你走啦。係。我啱想過去向總管辭行。我應該過嚟向你辭行至啱。我哋有幾件寶物唔見咗。唔見咗寶物？乜你以為係我偷嘅咩？咁呢件係咩嚟㗎？呢件嘢唔係我嘅，梗係唔係你㗎啦。副總管，呢啲就係你想走嘅理由咧。估唔到你哋用咁卑鄙嘅手段嚟對我。笑話，邊個卑鄙？大家好清楚。你仲想惡人先告狀？我費事同你講咁多，我而家去講俾新政府知。咪住！如果你係去報官嘅，你呢個做證文啦。有人偷嘢啊！副總官，快啲走啊！你哋快啲捉住佢！唔好啊！喂，副總官，快啲走啦！走啦！捉住佢！快啲走啊！想走啊？好咁易！
念在大家一場兄弟，只要你將其他偷咗嘅寶物交翻出嚟，我就當你冇偷過。廢話！我捉佢翻嚟，係，嚟跟我嚟，白粉兄弟，一定要捉到佢為止。攞翻支槍先，捐入去，捐入去。噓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有好多啊！我哋嚟咗雞竇啊！喂，點解冇晒聲嘅？唔通我哋俾雞包圍住？係就飽咯。嗰邊啊！揾嚟揾去都係呢度附近嘅。咁雞竇一定喺呢度噶啦。喂，快啲揾下啦！冇喎，過去嗰邊揾啦。嗰邊咪揾過咯。你頭先有冇揾清楚噶？過去啦。係咪冇啊？冇理由噶喎。哇！仲有咁多蛋添啊！你睇幾大隻？哇！喂，做咩啊？喂！哎呀！你喺度做乜嘢？你喺度做咩？我咪喺度做咩咯？喂，呢邊啊，跟我嚟啊！喺嗰度啊！喂！捉到啦！喂！好咯！喂！捉佢啦！我哋捉錯咗，佢走咗去嗰邊啊！梗係捉錯啦！你哋喺離譜嘅山雞同埋人都分唔出，飛咗去嗰邊啦！發雞盲！阿龍，你冇事啊嘛？嚇你！喂！對唔住，我哋搞錯咗，走！喂，咪下佢！等陣！嚇，講聲對唔住啊，算數啦！我而家對你唔住，到你。隻山雞係我哋發現屍嘅喎，嚇！而家俾你嚇走咗，仲打到我周身都有腳印，你係山神之魂，好地啊！對唔住，係啊嘛，呢度本來我哋打先嘅，俾你班趕雞棒趕到雞毛都冇條，你而家想人多閒少啊？因為打細啊！我哋過嗰邊，走！嚟，跟住嚟！你早啊要過去啦！一人一邊，河水不犯井水。喂，你唔好打翻過嚟喎！你過嚟我還拖㗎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嚇？定係仲要踢毽㗎？唔緊要，不過有啲腳軟啫。你咧？我咁大隻都未驚過。喂，隻山雞咧？山雞嗰邊啊！哎呀，你做咩拉我啫？哎呀！知道佢住喺邊度都冇用噶，三唔識七有咩用啫？咩冇用啊？有用噶，了解下佢嘅生活習慣都好噶嘛。爬上去啦，單眼佬睇老婆，一眼見晒啦嘛。係，煮飯未啊？今朝食咩餸啊？番茄啊！是啊，呢啲咪佢今朝喺街市買嗰啲番茄咯，我見佢一共買咗2個㗎。益咗你啊！係。2個，咁咪啱數咯。好彩我話企呢邊啫。睇下你兩隻嘢啊，失禮死人啊！快啲走啊！咪住！你班死八婆，你哋講唔講道理㗎？又唔係嚟睇你哋，一打出嚟，明明。你鬧邊個死八婆啊？唔係鬧你哋，唔係鬧佢哋，鬧邊個啊？我仔做嘢啊！喂喂，
咁多位小姐，我哋真係冇惡意嘅。乜你哋啲鬼鬼祟祟嘅無賴行為係冇惡意嘅咩？咩啊？我哋少爺正菜都冇咁正啊！咩無賴啊？正菜都冇咁正。普通英雄嘅人唔係無賴係咩啊？係唔係咧？阿小飛喎，你估而家我哋嚟捉你嘅？走啦！翻入去啦！哎呀，咁抵死都有喎。你唔好咁傷人自尊心得㗎。咩傷自尊心喎？藍色衫嗰個我都幾中意。要快啲掟我嗰個動作啊！而家係你哋追，定話幫我追啊？啊！哎呀！哎呀！走啊！唉，一日都係你啦，度埋啲咁嘅死橋，又話了解人哋嗰啲咩生活習慣喎。喂，橋係兩個度嘅喎，而家唔掂咪賴曬我。咩？好啦，唔好嘈啦。今日我哋總算有啲收穫，知道人哋中意食番茄炒蛋。走啦！總管，我哋喺大路附近揾過晒，都唔見佢。唔見佢，冇可能，佢一定係匿埋喺附近。總管啊，我怕佢走咗去省城報官喎。報得官嚟，我哋一分咗錢走啦，一定要揾佢出嚟。係，係，記住，生要人，死要屍。各位觀眾，龍山墟每年2件大事就係搶包山同埋金演大賽啦。金演大賽咧，今日就由勇進隊同龍翔隊咧係爭奪冠軍。而家龍翔隊嘅主將入嚟啦。龍翔隊同埋勇進隊咧，都要經過好多場辛苦嘅初賽，先至打到今日能夠進入最後決賽階段嘅。睇嚟今日啦，雙方都有可勝之道㗎。沒咗啦！今日嘅執法公正咧就係金銀潤，而家個雞聲一響，要集雙方建議解位先。我非常榮幸能夠做呢場比賽嘅公正，我會盡我嘅能力判出優勝劣敗，絕不偏私。雙方隊長。公定字啊，公。尾間場嗰邊。咦，睇嚟勇進隊執贏喎，順風喎，哇，又順風咁啊！冷面殺手如果有水準演出嚟，我諗啊想唔贏都幾難啊！咁睇下龍翔隊嘅龍少爺咧，有冇辦法抵擋對方嘅攻勢？起勢，努力！準備啦，隨時開始比賽。好啦，開始比賽，哇！一開始冷面殺手得咗龍少爺回傳啦，即刻咧係策動攻勢，結果先俾冷面殺手超過機械人，射啦，好嘢啊！1-0先拔頭籌，射得好靚，牛魔王睇都冇得睇啊！咁樣打落去啊，勇進隊想唔贏都幾難啊！好啦，睇下高腳計分員咧掛翻個分牌先，勇進隊係1-0領前啦，已經繼續比賽啦，龍翔隊要策動攻勢㗎啦！而家龍少爺嚟啦，一個兩個，好啦，龍翔隊仲有機會啊！機械人再俾龍少爺射啦，可惜係射高咗。唉，你點解咁心急啊？呢啲演撳低啲啊嘛！好啦，勇進隊嚟啦，神腿冷面殺手，俾翻神腿，有機倒掛，唔入，機械人唔入咪將佢鏟入喎！乜你咁㗎？白白送個禮，而家俾人贏到2-0啊！龍俊健兒第一流，每1分鐘入1球，好嘢！勝負未分莫誇口，兩球不是200球，一追再追就平手。呢邊勇進隊冷面殺手梗係得勢不饒人啦！哇，一開始就破啦，快腳神腿鐵腳先，咦嗰邊冷面殺手入咗禁區咯，有機會一落。哎呀，將乜嘢咁搞法擺落冷面殺手度，佢梗係炸型啦！睇嚟啊，半極型都似。真係啦，公正一指極型啊！咦，朱康亮對住公正人做咩嘢？黃牌係咪咧？同公正人嗌交係最蠢噶啦！咦，冷面殺手做咩啊？指下嗰度，唔知係咪話俾牛魔王聽嗱，射就射你嗰度啦，講就講埋俾你聽，信唔信就由得你啦。1-3-0，係咪咧？你正一豬頭炳啊！人哋話嗰度，你又去撲嗰度，邊有咁大隻蛤乸台階跳㗎？3-0啊！勇進隊遙遙領前啊！繼續比賽啦，定啲啊，定啲嚟啦！阿龍，機械人一飆埋嚟。神隊一射，鐵腳先，繼續啊！好嘢啊！我冇望過好靚啊！阿龍解圍啊！跟住將又飆埋去，鐵腳，呢幾下頭條醒喎！哇！真係世界波啊！呢啲，哎呀！呢啲慘啦，俾阿龍搶咗佢㗎，一挑過頭，過埋龍門，一射冷面殺手呢隻老包輸咗啦！叫龍門俾翻佢慢慢打喎，而家俾人追成咧係3-1，打破風大啦！哇！龍翔隊幾高興，到啲觀眾咧打手，呢邊冷面殺手就懵埋塊面，好唔高興啊！
而家冷面殺手打個手勢，睇嚟叫啲隊友打拉布戰都唔頂喎！哇！一個烏龍擺尾交俾阿龍，阿龍再交開陰功啊！一爭打到朱康嗰度追罰啦！冇錯啦，罰勇進隊啦，龍翔隊咧得個罰球。誒，離開6尺，離開6尺。好啦，雞聲吹咗，阿龍準備踢呢個罰球啊！挑機械人一落，阿龍有機啊！一射，放下天王一放，再有機再射，攔住啊！唉，陰功啦！咁靚嘅機會咧失咗去。機械人喺度耍功夫啊！演嘢啊，左右插花，落一落，穿埋嚟踩佢唔到，仍然俾佢攞啦！哎呀，呢啲陰功啊，將俾人踩一腳喎！勇進隊嚟啦，神隊鐵腳先一俾冷面殺手，再俾佢後手射啦！阿龍單手作出，再由呢個冷面殺手接翻，阿龍一攝佢個位，一爭打阿龍，衝去嘅時候又俾阿龍標前接翻個位，上咩牛魔王射啦！來朱康就一俾阿龍俾翻中線一衝射啦！唉，竟然太後啊！唉，咁你都射唔入㗎！機械人冷面殺手又接翻，一個後手交俾神隊。神隊俾佢啦，但阿龍接到啊呢個煙，一彈俾機械人，一頭作出嚟，機械人再次咧一個後掛，又接俾機械人接翻，俾張射啦，雙手互進，阿龍再射，單手互進，再次射，又係單手互進，阿龍一射，連煙都爛埋啊！今次話慢慢先，換過個煙先，阿龍開出，朱康機械人一浪一跳，哇兩個埋嚟逼佢啊，卒之俾人扔啦，好彩龍同佢接翻，一交出嚟，機械人。哎呀！阿龍一射，又接俾我咗一頭頂又冇出，再射位又俾托塔天王接住，嗱嗱聲彈開啦！托塔天王好整啊，打俾陳隊一挑過萬三步，再過挑過兩下，打龍馬接到，俾翻呢個朱康機械人一後周硬俾阿龍，阿龍猛喎，周圍揾人俾啊！哎呀！萬三步話叫張你走啦，睇到啦呢次，阿龍睇到啦，挑過一關兩關，夠啦冇錯，朱康機械人頂啦萬三步，頂翻一陣啦，萬三步唔係萬三步，一頭頂，又至咧追成接近紀錄啦。還有一球變平手，龍翔隊快加油，大家努力追過頭。好啦，高速計分員嗰度咧掛咗牌啦，追成接近紀錄3-2啊，龍翔隊。好啦，而家係中圈再開。啊！勇進隊俾人追成3-2之後咧，要急起直追噶啦，否則只話俾人打成平手就慘啦。而家嚟啦，冷面殺手一挑過龍，想射唔得，一俾翻佢先至射啦啩，冇咗一射，又俾我王博出，神隊再射，阿龍接翻，冷面殺手又射，阿龍又接到，再次一俾神隊接到，再射，我王呢次放到，冷面殺手一射又放，再射又放，我王好精啊！冷面殺手冇晒佢收啊！而家龍翔隊有阿龍咧係策動反攻，一俾出嚟萬三步，萬三步呢次咧嗌救命啦！萬三步俾人咁樣勾啊，可能咧博得個罰球嘅咋。罰啦，冇錯啦，機械人萬三步，前面有個阿龍啊，罰球開始啦，一個轉身一射，托塔天王救出，跟住冷面殺手解圍，阿龍有機啦，一浪轉身，哎呀，啱入喎，好嘢，充分表現出阿龍咧係有頭腦有腳法，呢個已經打得非常之靚啊，3-3打成平手，好啊，繼續比賽，嗱，勇進隊有冇法子再贏啊？球中仍然3-3打成平手，要加時先可以分出勝負啦。何老爺啊，喂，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，你睇下邊嗰個女仔靚唔靚？誒，公正叫雙方準備啊，加時比賽就快開始啦。好啦，兩陣隊員準備，加時比賽開始。一落嚟冷面殺手力鬥龍兩個一爭啊！哇！一爭打落嚟條頸度，勇進隊進攻，呢個先交俾冷面殺手一鬥，冇用啊！呢個波，但係一爭啊打落萬三步嗰度啊！而家龍搶到個煙一後手硬俾鐵甲人，仍然呢仲係龍喺中間咧想突破啊！一鬥出嚟萬三步，將攞唔到俾阿神仙隊都攞出嚟中間，阿龍仍然攞翻一劫，哎一個咧空中開平啊硬靚啊！一射埋俾呢個托塔天王放出啦！繼續啊！呢個咧龍翔隊再嚟一個雙鳳朝陽交俾朱康，朱康未攞到，冷面殺手攞到啊！但係機械人接翻，阿龍叫佢俾啦，冇錯啦，一俾阿龍一跳個浪，跟住交唔交俾朱康？交俾朱康啦！一翻出嚟中間，阿龍再俾呢個咧萬三步，再俾阿龍，哇！演出渾身解到咗下過，好在冷面殺手截住佢，跳翻個萬三步，左腳一彈出嚟，阿龍一去嘅時候俾一掹住個頭髮，繼續勇進隊咧想贏啊！阿龍呢次咧演出渾身解到一截住雙飛打俾萬三步，又俾冷面殺手截到，哇！雙方爭奪得好激烈啦！阿龍咧就鬥冷面殺手，兩個咧係短兵相接，一射，哎呀打落呢個冷面殺手隻眼嗰度，唔算犯規㗎。
上啊，我哋上啊，上啊！機械人，一交俾阿龍，阿龍一浪定咗個煙，一射以為有得咪啊！眼執冇同佢頂翻出嚟啊！勇咗啲立威間道攻勢，點頂㗎？冷面殺手，哎呀，龍手咧今日就係撞埋冷面殺手嗰度，而家貼個先交俾冷面殺手，有機啦啩？一個要人唔要錢啊！我睇呢個形勢啊，潘極盈啦，冇錯，頭先係估計潘極盈喺呢個時候咁樣判法啦，龍翔隊你想唔輸都幾難啊！送個大禮俾我哋啊！啊，睇嚟時間差唔多啦，勇進隊射埋呢個罰球都係夠鐘噶啦。龍翔隊呢個時候輸球罰球，梗係無精打采啦，諗住輸梗都得啦。喂，千祈唔好信佢啊，佢好蠱惑噶。哦，咁點啊？嚇你自己揸主意啦。哦。啊，恭敬睇下先，諗住時間無多，叫冷面殺手快啲射去。冷面殺手梗係裝模作樣喺度嘥翻啲時候啦。佢又試下牛魔王，嗱，我又射嗰邊啦，睇你信唔信啦？俾阿龍加上一腳，射入一球，反超前4比3啊！夠鐘啦！龍翔隊應該贏梗啦，冇錯啦！一支龍翔隊咧喺加時之後勁射入一球，4比3啊，擊敗勇進隊啦！咁啊，龍翔隊啊梗先你啦，勇進隊啊耷頭耷腦啦，因為龍翔隊啊代表東村啊攞到個金錢翻去擺1年喎。嗱，各位鄉親父老，1年1度嘅金錢大賽咧打到呢度圓滿結束啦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要睇今年比賽嘅，要明年再見啦。喂，行啦！我個演踢到佢啊！踢到佢？係啊！邊個啊？嗰個女仔啊！嗰個女仔咧？係咩？叫阿麗嘅咧？啊！喂，快啲揾佢啊！領獎啊！領獎啊！多謝。領獎佢啦！老豆你幫佢揸住。啊！我呢獎。我去買書啊！邊啊？阿龍，中意嗰個女仔喺嗰邊啊！喺嗰邊啊！阿龍去邊度啊？阿龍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我哋唔想聽，唔該你借名。哦，借名啊？乜你咁冇用㗎？單刀直入啊嘛！單刀直入？係咧。危險地帶啊！嗱，又想點啊？想點啊？佢想同你講聲對唔住啫。講啦。講啊！對唔住。講完啊嘛。有咩理由我同佢講一聲對唔住咁少啊？我有好多嘢同佢講噶嘛。佢唔同你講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啊，不如咁啊，點啊？寄封信俾佢啊！少爺啊，係啊，喺門下攝入去啊！少唔少加啲啊？咁重要嘅信，梗係寄掛號啦嘛。記得你啊，蚊都瞓啦。有乜辦法又快又有氣派嘅咧？啊，寄航空信啊！航空信？喂，老唔老土啲啊？越老土嘅方法咧，越有效嘛。真係好鬼死肉麻嘅，阿麗我愛你喎。大丈夫咁想咁做，全世界都係用呢種方法噶啦。嚟啊！起啦！你要啦，實收到噶啦。嗱，計準風向角度，一飛上去，一個斜啫，一剪，啱飛到廚房門口，得噶啦，包喺我身上嚇。嚟，你要？得，氣要啦！喂，少爺，信啦！睇風向啊，睇住啊！啱啊！啱啦！喂，點啊啲風？哦，得噶啦，嚟綁落去。去咯，順利去到阿麗屋企啊！哇，冇乜風，冇乜風啊！剪得未啊？我話剪，先至好剪啊！等陣啊，就得噶啦嚇！好啦，而家剪啦！乜你剪咗噶啦？你點睇風向㗎？風向突然間轉咗嘛！唉，嚟啊！我哋整多隻啊！嚇，整多隻？喂，只要條尾啊有你親筆字，寫住阿麗愛你嘅喎。咁啊，咁咪寫過咯。寫過啦。咪住，東村有個肥婆，又係叫阿麗喎。喂，少爺啊！喂，少爺啊！喂，我哋而家點啊？喂，少爺。
啊！你嚟做乜嘢啊？我嚟執紙鷂啊！你咧？輕啲，輕啲啊！喂！冇事嘅。執翻隻紙鷂都得啩？喂！企度！俾佢走。中官，有嘅。係啦。
做嘢你。王員外，佢真係你個仔嚟。係咧，佢冇嘢嘅，佢真係執紙要嘅啫。而家啲後生仔係咁噶啦，我個仔仲百厭過佢啊！喂，阿康咧？少爺啊，少爺啊，阿康嚟啦！哇！今晚好多嘢啊！你想食滯惡王爺啊？你過去聽下佢噏乜嘢啊？哦，係我俾膽你，去啦去啦去啦！喂，你哋唔好走啊！得啦。副總管，今日岳王爺都保你唔住噶啦！花女温秀麗想求知姻緣簽，四姑介紹嗰個賀雲龍係咪一個誠實正直嘅青年？如果係，請你賜支上上簽俾我；如果係唔可靠嘅人，請你用一支下下簽話俾我聽。岳王爺，你點可以用支簽嚟決定我嘅人格㗎？千祈唔好俾佢亂咁熬啊！唔該，你掹支上上簽俾佢啦。最多我第日叫四姑燒隻燒豬嚟還神。我今日都買咗好多嘢嚟㗎。燒啊！哦，你知唔知你哋咁做係盜賣國家寶物？呢點可以唔使講啦，快啲交翻嗰幾件嘢出嚟，仲可以放你一條生路。生佬，生佬係自己揾嘅。簽啊，上上簽啊！乖乖地同我翻嚟，無謂攞苦嚟辛。下下簽。記唔記得兩個邊個？我記得。山雞咧，又係佢兩個惡嘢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咁都得㗎，仲有王法㗎？你哋兩個停手咯喎，係咪想打死人啊？啊！咁大唔法，殘唔殘啲啊？哎呀！總叫我哋唔好傷人。快啲揾人去報官啦！佢已經受咗重傷，你哋仲打佢，算乜英雄好漢啊？惡爺見得多啦，未見過你兩個咁衰嘅，打啲唔識還手嘅人，夠膽咪打我！佢打我，打你咧，即係打我。阿黎睇住你㗎，我有分數，今日老虎都唔追得。少爺啊，小心啲，唔好亂嚟。唔使射。喺呢種咁嘅場合咧，最需要嘅就係一個挺身而出嘅人。死靚仔，又係你！乜你好怕見我咩？你個樣就係生得怪啲，不過你唔使咁自卑啊。你咩啊？唔會節外生枝。哦，仲想兩個一齊上添啊？咁啊要地方大啲啦。誒，唔該謝謝，唔該各位借名，唔該啊。誒，唔該謝謝，唔該。你冇事嘛？冇事。靚仔，你梗係未死過，亂葬崗瞓滿都係你呢種人。男人嘅責任就係明知送死啊都要去嘅。嗱，記住啊，如果我有咩三長兩短，就話俾個老豆聽，叫佢做個泥公仔擺喺岳王爺個位側邊，仲要喺上邊寫明啊，因為我抱打不平，俾呢個怪頭佬打半頭嘅打死，要用紅毛嚟做嘅。吹啊！死剩把口。
冇事。喂，好停手喎！哎呀！嚟啊！打死我啊！嚟啊！嗱，寧犯天條，莫犯眾僧，係咪啊？係，大家唔好喐。今日呢個人我哋夠緊㗎啦，係咪？係。嗱，你睇下你哋幾嚇人憎啊！唔好衝動，我哋幾時驚過呢啲靚仔啊？睇海活個樣，唔死都唔走得去邊。我哋暫時離開。咩啊？嗱，你哋兩個人打我，我哋唔會咁多人打翻你嘅。做咩啊？走啊！咪走啊！第日唔好俾我見到你添啊！夠膽就唔好走啊！龍師爺，放翻我落嚟啊！放翻我落嚟啊！唔該，謝謝。龍師爺，入邊嗰個人傷得好緊要啊！去睇下佢啦。唔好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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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做！我哋救人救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今日打爛嘅嘢任我數，開單俾我老豆。唔好做，唔好做，揾人去抬嗰個人出嚟，睇下阿婆有冇事嚇。揾人去揾塊板嚟，快啲，快啲！喂，少爺啊，去邊啊？手尾好長嘅喎。全村咧，我屋企啊最大，咁咪抬我屋企啊？咩話？有冇搞錯啊？我屋企間谷倉大過你屋企啦。咁咪抬你屋企啦！快啲，快啲！拜神啊！拜神求籤嘅嘢信唔過嘅嚇。係啊。岳王爺咁靚，點解唔信啊？你求支咩籤啊？上籤咯。上籤？小姐啊。咩事啊？冇，我想去你屋企探你。我幾時叫你揾我啊？好聲啊！嚟啊！嗱聲抬佢走啊！喂，阿龍，唔該啊！阿龍啊，你頭先打交好似爛仔咁，都唔同平時咁嘅。而家打交啊嘛，你估練功咩？兩回事嚟㗎，行啊！所以我偷咗個幾件，等佢唔可以順利交貨。照你咁講，嗰啲寶物我哋都有份㗎喎。我哋3億中國人都有份。哇！咁我同阿牛夾埋咪佔3億分之2？咁唔通喎，賣都唔通知我哋聲嚇？係呀！喂，3億分之2即係幾多啊？3億分之2？咁我唔係好清楚啊。我諗都唔係嘢少㗎啦。總之我哋冇救錯人啦嚇。喂，做咩啊佢？佢暈咗啊！佢梗係流血過多暈咗啊！你買啲刀傷藥翻嚟同佢止血啦！啊，都好喎！我出咗嚟咁耐，唔知老豆有冇揾我咧？你一個人搞得掂噶啦嘛？呢個谷倉割完禾之後，冇人嚟噶啦。哦，咁我去啦。哦，喂，小心啲啊！喂，千祈唔好俾我老豆見到你啊！少咗嗰幾件都係外國人最中意嘅玉器同埋唐三彩，幾乎係呢批貨裏邊嘅全部真品。你嘅意思係，如果冇咗嗰幾件，啲買家最多肯出原來嘅一半價錢。黃員外，你唔係乘人之危嚟壓我價嘛？如果你唔信，我可以帶你去見買家方面嘅人啊。我冇咁得閒。總管喺邊啊？喺裏邊。總管，總管，做嘢。喺黃員外屋企啊！喺黃員外屋企，原來係佢夾埋海活喺度搞鬼。你哋帶幾個兄弟去佢屋企先，我同黃員外跟住就嚟。
知道。喂，阿牛啊，你屋企啲人去晒邊啫？水靜河飛咁嘅。放晒假啊嘛。藥材鋪個伙計話飲咗呢劑藥咧，死咗都會救翻生噶。佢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到而家都未醒過。未醒都話冇事。阿龍，你睇佢又暈，唔睇佢又暈，快啲煲藥啦！嗱，咁我煲藥先，你去攞柴啦，坐喺度喐都唔喐。喐得仲使你講咩？點解唔喐得啊？你條腰做咩啊？冇，上次打山雞跌親，手尾未清啊！手尾未清，乜會影響隻眼嘅咩？唔係，唔係。喂，啲火柴喺邊度啊？呢度嚴禁煙火，邊有火柴喎？咁你仲唔快啲去攞？一碌木咁坐喺度做咩啫？去攞啦！嘿，我都話唔想喐喎。咁你唔喐啦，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我想唱歌。唱歌？好，唱。One little, two little, five little Indian, five little Indian boy。你係咪漏咗啲啊？咁快唱到5啦！我話5就5啦，而家你先唱定我識唱啊？唔唱啊！你唔係反面啊嘛？反面咪反面咯，最憎人唔識唱歌啦！唔使你幫啊，你翻屋企啊！你真係反面？翻去啊！翻去咪翻去，你估煲藥有獎啊？就算有獎啊，俾你攞埋係點話？你煲埋我份啊！3碗水煲埋半碗啊，係咁先。算你聽話，責你佢。你哋要對啲細路點啊？副總管委屈你跟我哋翻去見總管啊！我唔會跟你走嘅。總管吩咐生要人，死要屍，係咪想我哋抬呢條屍翻去見佢啊？有本事就殺我！喐手！冇殺人！喐手！咁多年兄弟，難為你殺得落手。呢個係總管嘅命令，邊個敢違抗？喐手！我敢！哎呀！哎呦！死人仔，又係你啊！你想你做咩啊？連啲細路都識得見義勇為，反而我哋仲自相殘殺，豈不是連佢哋都不如？我哋走咗之後，你都要盡快離開呢度啦。我哋走。一切擺妥2位啦。哦，多謝。得啦，交俾我哋啦，你放心啊。啊，你點啊？我要走啦，我唔想連累你哋。唉，怕咩連累啊？佢怕連累喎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你哋做得唔錯，可以講為國家盡過力。我走啦。海前輩，你哋唔使送我，保重。喂，
佢話我哋為國家盡個力啊！咁啊算盡力啊？有機會我仲會為國家盡多啲力。估唔到你串同外人嚟同我作對，唔關佢哋事，唔關佢事噶，乜唔關我事啊？喂呀！阿龍，你感覺點啊？乜俾人打有好多感覺嘅咩？我就係覺得痛啫。靚仔，快啲將海活叫你收埋嘅嘢交出嚟！你話俾就俾噶啦，海總管講過呢啲嘢我哋全中國人都有份嘅，就算我肯啊，其他中國人都唔肯啊。係啊，起碼我都唔肯啊。你知啲嘢擺邊度咩？我都唔知嘅，等佢急下都好啊。我哋唔好喺度講，等你成世都唔知，心思思。咁樣講法，我再問都冇用噶啦。阿龍，我中咗一腳啊！阿牛，你冇事啊嘛？阿龍，不如話俾佢聽，我哋都唔知啲嘢擺喺邊度啦。而家講佢信唔信得噶？哎呀，俾啲勇氣啦！我哋而家為3億中國人做緊嘢噶嘛。咁有冇辦法通知佢哋，叫佢哋嚟幫手啊？阿龍，我哋快啲走，叫人嚟幫手啦！咁啊，行啊，快啲啊！如果你哋連老豆都唔要嘅話，即管走啦！老豆，老豆，係啊，係我阿爸。好彩係你阿爸啫。咩好彩係我阿爸？唔係，阿爸。黃爸爸，阿牛，阿爸，黃爸爸。阿爸，你冇事啊嘛？阿爸，你殺死我老豆！阿牛，唔好咁衝動啊！唔係你老豆，你而家咁講啊！阿牛，阿牛，你老豆未死噶！阿牛，黃爸爸。阿
靚仔，而家講出嚟，你仲有機會結婚生仔。咁王伯佢哋咧，只要你講出嚟嘅係真話，你話㗎？阿龍，阿龍，我哋唔好喺呢度講，俾佢知道，連朋友都冇得做。嗰啲嘢我都唔知喺邊，我點講俾你聽啊？我咁貪生怕死，幼仔都唔會認我啦。有志氣。死靚仔！如果你仲唔講，我就打死你！阿龍！阿狗，我冇事，你唔好打輸俾佢。個死老爺將我老豆由咁高彈落嚟，我要你同我彈翻佢。我唔夠佢打噶，佢又唔係高過你，又唔係大隻過你，點解唔夠佢打？你俾啲信心啦。嗱，我帶你走啊！如果有人將你老豆糟質成咁，你會點做？黃伯伯，我會同佢搏命。冇錯，我而家要同佢搏命。阿狗，阿龍，你走啦！如果你而家講出嚟，我仲可以放你一條生路。靚仔，唔通你真係冇嘢怕嘅？怕？如果一個人連死都唔怕，仲有咩好怕？
同你一齊死，一齊啊！一齊啊！一齊落去！嚟啊！落去啦！佢喺谷度上緊落嚟啊！阿龍走開啊！咁樣責法，佢會唔會死㗎？佢如果唔死啊，就輪到我哋死㗎啦！喂，聽我爸點？阿爸，阿爸，你點啊？黃伯伯，使唔使我同你吊佢上去打翻佢落嚟啊？算啦，阿龍。嘿，金兵，恭喜恭喜！大家咁話，恭喜你為國家立咗個大功。邊係啊？而家人人都話阿龍好嘢，為我哋條村爭光。係，仲好過佢成日掛住打交。佢話嚟拜年嘅，而家都唔知喺邊啊！哇，好勁啊！阿牛啊，攞個炮仗嚟炸呢個尿壺仲過癮啊！喂，炸爛咗咪冇得用咯？切，呢啲係我細路仔嘅時候先用啫嘛，而家邊啱用啫？乜你帶埋尿壺嚟拜年咩？唔係，喺你阿爸個房攞嘅。吓，我阿爸嘅，行開咧。哇，係勁喎！勁未算，有啲嘢仲勁啊！咩啊？我帶你去睇啊！金兵啊，我帶你去睇樣嘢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哇，幾重喎！點解咁大支火槍嘅？咩火槍啊？大炮嚟㗎！哇，咁咪要擺好多鐵珠？唔使，一粒就夠㗎啦。嗱，點解冇雞嘅？唔使掹雞㗎，前面入子彈，喺後邊點㗎？不過今次你唔好亂嚟喎。係幾勁喎！如果打出去咪老豆啊！金兵，你估都估唔到我會帶你睇乜嘢嘅。我紅毛領事館個朋友送咗冚大炮俾我，咁啊真係要見識下啦！唉，你哋唔好搞咁炮啊！冇啊，爸，冇啊，老豆，我哋冇點到啊！係啊係啊！哎呀，好危險㗎！我知，經過上次教訓咧，我唔敢亂嚟㗎啦。掉咗，老豆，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你阿爸都走埋喎，係咩？邊個啦？有幅牆擋住，都冇咁驚。嚟，我頂住碌炮，你快啲整熄佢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輪住啦！啊！大鑊！老豆，你兩個衰仔啊！你碌炮真係勁。
唔敢啦。